我哋嚟係睇Chrome 呢個瀏覽器咧嗰個一啲嘅私隱同埋個保安嘅設定嘅。咁我哋首先咧就係打開呢一個嘅 Chrome 呢個瀏覽器嘅下邊呢一個圓成個圓嗰個紅黃綠藍咁樣色嗰個係啦，打開撳開佢。撳開咗之後咧，你見到右上角咧有個3點嘅。咁 iPhone 嗰啲我稍後會另外一套片都會介紹翻嘅。而家呢個就係主要係講 Android。咁我哋撳上個右上角個3點先，撳咗之後咧，我哋撳尾二下邊嗰度有一個嘅叫做係設定，我哋撳設定入去。咁撳設定入去之後咧，你見到我哋第一個就係上面嗰個電郵嗰個戶口啦。好啦，咁跟住就係落去我哋就係去私隱權安全性一撳。好，第一個咧就係刪除呢個瀏覽嘅資料。咁你喺呢度咧就可以自己咧係安排咧係用選擇係刪除啲時間幾時嘅嘢咩嗰啲，可以自己去安排。咁我咧就會係將啲瀏覽記錄啊、一啲嘅 cookie 啊，同埋一啲嘅圖片快取嗰啲嘅圖檔案咧，我就會係刪除。我喜歡就刪除咗佢。OK， 係啦，咁就可以刪除。咁如果你話覺得冇問題，唔刪除都可以。第二個就係私隱權嘅指南，咁撳入嚟。咁呢度咧就係首先咧就私隱權嘅指南，就係下邊咧就係你通過下邊呢個開始設定嚟去做嘅。咁你撳開始設定。第一個咧就係改善搜尋同瀏覽體驗。咁我自己我係會關閉咗佢嘅，我係唔會係同佢做呢個改善嘅搜尋同瀏覽體驗。咁你睇翻下邊考慮嘅因素嘅話，喂，系統就會將你嗰個瀏覽嘅網址傳送 Google， 以便咧係能夠預測你接落嚟下一次可能會瀏覽個網站嗰啲。咁如果你同時分享呢個嘅使用情況報告咧，呢啲報告會將包含你瀏覽嘅網址，換句說話，即係話你去嗰邊，你睇啲咩地方，資料全部俾晒 Google。咁所以我就係建議係將佢去關閉咗佢，唔需要同佢做嗰啲話。我哋跟住撳下一個啦，下一個就同步記錄同埋分頁。咁我都係刪咗，唔會去其他嘅機度咧可以睇得翻嗰啲嘢，因為其實呢個冇需要啦，係咪？咁所以佢就話考慮因素就話你系統會將你瀏覽嘅網址儲存喺 Google 賬戶。咁其實如果佢唔儲存喺個賬戶度，都冇問題啦。對我嚟講係咯。咁下一個我又撳，下一個咧就係安全瀏覽嘅功能。咁我就會建議咧，大家係真係要用佢嗰個強化保護功能嘅。你見到下邊嗰個標準保護功能同強化保護功能咧係有分別嘅。咁係點樣咧？咁你睇翻呢度咧，強化保護功能佢有講到一啲嘅主要嘅嘢啦。咁佢哋話呢個嘅嘢咧，嘅資料其實都會俾咗 Google 嗰邊，就等佢同你去睇睇有冇問題。有問題佢就會即刻俾一個嘅警示你，如果發覺有問題。咁呢個其實我哋喺而家嚟講網站嗰個情況咧，其實都係麻煩嘅㗎。好多網站都係帶有好多嘅嗰啲嘅陷阱喺度，有時會或者係一啲惡意嘅程式喺裏邊。咁所以變咗你我就建議都係開咗呢個強化保護功能咁啲嘅會。嗱，我哋跟住落嚟下一個。咁呢一個咧，就係你點樣，你會係選擇點樣封鎖第三方嘅 cookie。咁我咧就揀咗一路封鎖嘅。咁一路封鎖有咩好處咧？如果你喺你架機度嘅話咧，就其實咧去到個網站，去翻個網站嗰度咧，如果你嗰個網站需要你登入嘅，咁咧其實你每次都要登入噶啦，即係等於咧你就出咗每次都會去完之後你登入咗，但係跟住你一刪咗個瀏覽器再打開翻佢咧，其實因為冇咗個 cookie咧，佢都需要你再試重新登入，係會有一啲麻煩嘅。咁啊睇下你自己本身使用嘅習慣得唔得吓？咁我就自己係一路揀咗封鎖嘅。咁我哋就撳完成出去。OK。咁而家呢度咧，雖然間就話審核已完成，跟住咧有完成嗰度後邊嘢啊。咁但係其實有兩樣嘢都影響我哋嘅。第一個就係廣告私隱權。
嗱，咁我就建議咧，大家撳一撳呢右手邊個框框嗰個嘢嗰個位置就唔好撳佢。其實佢會有一個咁樣嘅嘢就出嚟嘅廣告主題唔去嗱，廣告主題咧我刪咗佢，呢個係嗱呢度咧就係當你用 Home 而上網咧，好多時咧佢都會俾廣告你睇啫。其中一個原因喺呢度係啦。咁我哋翻出去先，又跟住我哋就網站建議嘅廣告。佢話根據你喺網站上面嘅活動推薦俾你嘅，咁我咧亦都係刪咗佢哋都係，咁我係唔需要佢推薦啦。咁我點睇就我唔想佢喺度一路都 keep 住知道我到底喺個網上做咩嘢咁樣係啦。咁所以變咗咧，我就封鎖咗咧，就係咧就唔使佢再俾嗰個嘅網站廣告。咁落去第三個就係廣告成效評估，呢個咧我都係刪咗佢嘅，都係。我覺得佢就應該唔需要去幫佢做呢啲咁樣嘅評估嘅。咁所以你考慮下就係話，喂，如果你刪除呢個藍資料咧，可能你會將你嗰啲買嘢啊或者其他嗰啲相關嗰啲嘅資訊都冇埋㗎喎。咁同埋咧就 Chrome 都會限制咗網站評估廣告成效，而通過對瀏覽器分享嘅資料價值嘅。咁我覺得呢個都影響唔大到喎，唔講真係好啦。咁嗱，呢三個都刪咗啦，我就係咁，我哋出翻嚟先。係啦，咁下一個咧就係網絡和應用程式活動記錄。咁呢個咧就其實陣間咧，我哋都會去喺另一邊會再講講。或者先前講就係我哋嗰個喺網上面嘅活動啊，嗰啲記錄啊啲嘢，你即係接唔接啊地點樣嗰啲咁。我哋甚至乎咧喺下邊咧，就你應該都要留意啦，係啦。所以呢種我哋之後稍後就講啦。咁跟住我哋就撳翻完成，我出翻嚟。咁然後我哋落去到第三方個 cookie，正話都講咗啦。我係封鎖第三方個 cookie 啊嘛。嗱，咁封鎖第三方個 cookie 咧，就其實如果你發覺咧，有時都有啲影響嘅。有啲網站可能需要個 cookie 咧，先至能夠你先做到啲嘢嘅。例如有啲銀行嗰啲網站咁啦，咁係啦。咁如果你發覺唔得嘅話，你咪將呢個新增例外個網站咯加翻落去，你喺度可以咁撳新增網站，輸入翻網址，然後撳翻新增，咁佢就得噶啦。咁佢就會 skip 咗呢個咁嘅銀行嘅網址嘅。咁呢個亦可以試試。好，我哋出翻嚟之後咧，就係廣告私隱權啦。呢個咧就我哋正話已經入咗去睇咗啦，就係呢個正話我哋都已經做咗呢個呢個我哋唔需要去搞啦。呢個咧就傳送 Do Not Track 嘅要求。記住要打開呢個嘢，係啦，冇錯，我哋要打開佢。跟住話咧就唔想俾嗰個網站咧嚟追蹤我哋嘅。咁然後咧跟住就係預先載入網頁。我就自己咧我就唔揀呢個預先載入嘅。即點解咧？咁就係因為咧，雖然間咧係有分別嘅。如果你預先載入同預先唔載入嘅話咧，就預先載入咧，你打開你嗰個慣常嘅網頁咧，咁佢嗰個速度咧係會快好多嘅。咁如果我唔去預先載入呢啲嘅模式咧，個好處咧就係我每一次都要去將個網頁啲內容新嘅入翻嚟啦。咁第二就係咁我唔使喺個機嗰個電腦或者手機裏邊咧係儲太多呢啲咁樣嘅資料喺度。咁我每一次嚟講咧，都係會係再重新撈佢入嚟，就唔用舊嗰啲。咁同埋亦都唔會係咁即係影響係有少少咯，會慢少少咯。但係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嘅，暫時都係未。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嚟到咧就係呢個安全性下邊，安全瀏覽。咁記住一樣嘢咧，就係要開一個強化保護功能。咁呢個強化保護功能咧，其實個作用咧就係佢都係好似正話頭先咁講啦，就係話佢會預先同你 set 睇個網站咧，你俾啲資料上去 Google 睇睇呢個網站有危險，有存在其他問題。咁佢如果有咧，佢會就會係嚟到去警示你，讓你可以決定係點樣去。咁係呢一個嘅強化保護功能會出咗句話你聽，呢一個網站有風險嘅、危險嘅。咁但係如果你堅持要去咧，其實佢都可以俾你咧係撳到入去嘅都係。咁就呢個就唔係一個話保護你咧
係唔被病毒侵入，唔係，其實係話俾你聽個網站有冇問題呢方面嘅。咁好多時呢個都係一個基本嘅情況，都係主要都係有啲嘅問題，即係佢未必危險嘅。有時可能嗰個網站嚟講冇辦法更新到佢一啲嘅文件啊，又或者佢咧係要求佢有加密，佢係做唔到啊嗰啲咁，翻嚟嘅時候，咁變咗咧就個瀏覽器就會話俾你聽有呢個問題，你自己睇下點樣搞啊。咁我咧就着咗個密碼嗰個資料外泄嗰度盜用嘅時候，警告你呢樣嘢嘅係啦。咁另外咧就一律使用呢個安全連線，咁我都建議係開咗佢，揀咗係啦。當你瀏覽唔安全嘅網站嘅時候，亦會有個警告俾你嘅，都係開咗佢去用啦，呢啲啦嚇。咁下一個咧就係使用安全嘅 DNS。嗱呢度咧因為 DNS 同嗰啲其他嗰啲網站內容最大嘅不同咧，就係網站內容咧好多時你睇嘅時候咧，就個寬頻商咧係其實咧都睇唔到一啲加密嘅內容，即係話當你由個網站度攞啲資料過嚟嘅時候咧，佢喺途中咧其實係加密咗嘅。但係呢個 DNS 呢一個咧，就其實佢係冇加密嘅。理論上咧就係話嗰個嘅寬頻商咧，寬頻供應商咧，佢係可以睇到你咧喺咩位置度，睇到你嗰個嘅 IP 嘅地址啊，各方面嘅嘢，知道你有啲係點嘅情形啊，邊度嚟啊咁樣。咁所以變咗無形中你係泄露咗個行蹤，咁同埋久而久之呢個咧就唔係咁理想啦，因為佢可以係監視晒你所有嘅一切嘅。咁你可以選擇咧係一啲嘅其他供應商。咁我一般嚟講咧就以往咧都會用咗 Google 嗰個 Public DNS， 咁但最近呢2年咧都覺得 Cloudflare 都幾好啊，咁我都會揀咗去用。嗱呢度有少少嗰個情況咧就係，因為由於咧嗰個網咧就會去指住咗個 DNS 會指住咗去 Cloudflare 呢度咁樣指咗去嗰度啦，咁嗰個資料顯示嗰度咧，即係上網嗰度咧顯示嘅啲內容嘅時候咧，可能會有少少速度上會較慢些少，咁但係都可以嘅。長期嚟講，佢都唔係話好慢嘅，都可以值得係去試試嘅啊。咁啊，去到呢個咧就係管理 V8 安全件呢度啊，呢度咧就其實咧你就要睇一睇嗰個嚟啦。嗱，主要嚟講咧，佢呢個 V8咧就其實係你如果我哋開嘅話咧，開咗佢，咁一般嚟講咧就佢就會對於嗰啲 JavaScript 嗰啲嘅嘢咧，佢係其實就會有限制咁多，就唔會俾佢咧自動咧能夠係行呢啲咁嘅 script 嘅嘢喺度。咁對於你用瀏覽器去網頁去睇咧，係安全好多嘅，個手機係安全好多。咁但係亦都有個唔好處咧，特別係啲我自己試過就係一啲銀行嘅 app 咧，你想做一啲嘅喺網上銀行做一啲服務咧，可能你冇咗個 JavaScript 咧，佢好多都做唔到喎，銀行個 app 都唔俾做嘅咁樣。咁所以變咗就話你都可能需要睇睇啦，就係話呢個都會有少少拖慢你嘅。如果開咗之後，咁如果係有特別嘅情況，你覺得唔理想咧，咁你可以將嗰個網站咧就新增入去呢個例外網站，咁就變咗即係等於呢個 app 咧就唔會對佢咧係禁用個 JavaScript， 咁你可以正常咁去。咁我都建議大家打開佢嘅。咁之後入到去咧就呢個係存取付款嘅方法，呢度我哋冇啦，我哋冇搞嗰度呢啲嘅嘢，所以就冇啦。咁咧就大體上咧，如果用 Chrome 咧，我哋就要留意咧佢呢方面嘅嘢先。咁其他嘅嘢咧就係我哋之後我哋再係下一次再嚟到繼續去傾傾啦嚇。咁今日係咁喺度先啦。